左邊，然後到右邊嘅記者朋友，我見到 Ryan 都即刻擺翻個 pose 啊嚇！記得唱大會攝影師嘅，唔該。OK 啦，係咪？唔該晒，大家係咪好好聽啊？佢哋唱得係咪啊？我見到好多 fans 啦，我哋亦都不如同佢哋傾下偈，叫佢哋同大家打個招呼啦。既然咁多 fans 嚟到呢度啦，我見到有胡子輩嘅 fans， 出名啦 ，Emily 啦 ，Jasmine、Ryan 嘅 fans，Jenny、柯月冰，好嗱，不如由呢一邊開始先好唔好？我哋 Michelle 開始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好，大家好啊！我係 Michelle 啊，12月嘅17號，記住嚟支持我哋星秀畢業演唱會啊！仲有12月7號去立法會嗰度投票啊！哇，好全面啊 ！Thank you Michelle。好，跟住到 Jenny。Hello， 大家好，我係一吻方 Jenny， 咁好開心今日又可以喺呢度見到大家啦！希望大家12月17號都記得嚟支持我哋星秀咁多位學員啦 ！Thank you。Thank you Jenny， 跟住到 Saifa。Hello， 大家好，我係 Saifa 永翹。咁嚟緊記住，大家一定要喺12月17號支持我哋咁多位學員啦，因為有啲人係有一首歌都好想唱俾大家聽，每人都有一首。有啲人係咪真係包括你啊？應該我估啊。OK，我哋賣個關子先，我哋留待到時就睇睇啦。好，跟住到阿飛。Hello， 大家好，我係柯宇飛 Ophelia， 希望大家12月17號嚟睇我哋咁多位嘅表演。哇，假熱情啊！多謝你阿飛，好 Ryan。Hello， 大家好，我係馮希志 Ryan 啊。Hello， 大家。咁咧係啦，12月17號啊，啱啱都講咗4次，但係咧重要嘅嘢係唔可以停嘅，所以12月17號，希望大家可以喺麥花臣度睇到我哋16位嘅努力。好，多謝大家。Thank you Ryan， 姊妹。Hello， 大家好，我係胡子妹。跟住你嘅演唱會，希望你哋中意啦 ，Thank you。一定中意啊！有你哋就中意啦。跟住到 Emily。Hello， 大家好，我係周志敏 Emily。大家咧記得12月17號識做啦。咁咧，我好開心見到大家今日嚟支持我，亦都支持各位16位嘅學員。多謝。Bibi。Hello， 大家好，我係 Bibi 林潔心，好耐冇見啦。咁12月17號麥花臣等你哋嚟睇咯。Thank you。嗱，大家都提到咧12月17號就係我哋嘅大日子啦，但係不得不提嘅咧就係11月17號咧就會喺 Cast Ticketing 公開發售㗎啦，即係過2日嘅朝早10點，大家記得咧到時校定鬧鐘就係去搶飛啦。跟住到 Vanessa。Hello， 大家好，我係徐偉晴 Vanessa， 好開心今日可以見到大家。咁大家記住12月17號嚟睇我哋嘅演唱會，多謝大家。Thank you。Hello， 我係 Andrew 胡廣峰。咁其實我都冇試過喺咁大嘅台表演，咁好希望大家可以喺12月17號嚟支持我哋啦，多謝。一定會啊！有 Haru。大家好，我係 Haru 司徒人，希望大家12月17號過嚟支持我哋啊。Thank you Haru， 假熱情啊都係 Hoonary。大家好，我係陳卓瑤 Hoonary。咁非常開心可以喺全新天地2期呢度同大家見面，成日話下次有機會再見，咁我哋而家就有機會啦！12月17號記得去麥花臣支持我哋16強，多謝！哇！高排音呢把犀利，好有氣勢。然後 Jeffrey。Hello， 大家好，我係陸卓謙 Jeffrey，咁希望大家12月17號多嚟支持我哋畢業演唱會 ，Thank you。跟住有春明。Hello， 大家好，我係準備 Justin， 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星秀嘅演唱會，多謝大家。Thank you 春明，跟住有報紙。Hello， 大家好，我係報紙恩報紙，都講咗好多次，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12月17號嘅畢業演唱會。好，跟住咧就係 Jasmine。Hello， 大家好，我係 Skate Jasmine， 希望大家可以留低個日子12月17號睇我哋表演啦。俾多啲掌聲我哋16強啦！嗱，重要嘅事情咧都唔嫌多講嘅，就係咧12月17號係我哋演唱會嘅大日子，但係記得11月17
號，即係過2日嘅上午10點咧，就可以去 Cast Ticketing 嗰度咧，就係買飛㗎啦。多謝大家嘅支持。呢一個時候咧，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知道更多關於演唱會嘅資訊嘅，所以我哋有請咧就係主辦嘅單位，咁多位一齊到台上咧，就為我哋揭曉下。有請佢哋分別係奇人香港行政總裁鐘楚霖先生，俾啲掌聲啦，大家！然後有寶輝娛樂有限公司董事謝家豪先生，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助理總經理藝員管理及發展邵氏兄弟控股有限公司執行董事樂奕玲女士，天才製作創辦人及行政總裁 Mr. Edward Young， 同時咧佢都係我哋今次演唱會嘅贊助靈量慈善基金嘅負責人，大家俾多啲掌聲，唔好停啊！果然咧，我哋星秀係人強馬壯啊，仲要有埋咁多位嘅主辦單位咧，非常之厲害。而家咧就可以見到啦，我哋嘅演唱會嘅資訊啊，大家影一張相先。按照前方大會攝影師，好。與此同時咧，等我都為大家講下啦。This is our stage 星秀畢業演唱會咧，就會喺12月17號8點鐘喺旺角麥花臣度舉行嘅。而我哋嘅票價咧就係980蚊同埋680蚊，而且就會喺過2日啦，就係11月17號上午10點啦，喺 Cast Ticketing 度公開發售。大家記得多多支持啦！我哋繼續就係望一望大會攝影師。嚟到一張係啦，大家記得自己揾食啊嚇！到時咧，朋友們咧都記得校定鬧鐘咧去搶飛啦，記得係過2日上午10點就會可以公開發售㗎啦。多謝大家！呢個咁開心嘅時刻咧，係咪已經完成咗？亦都散得多。好，咁我哋不如咧就嚟一個祝酒嘅儀式啦。我哋麻煩工作人員。咁開心真係要嚟一個 toast 啦，但係因為咧咁多位嘅學員咧好多都未成年嘅，咁所以我哋今次就會用橙汁去代替一下嚇，每個都攞一杯先。我哋亦都咧有請一陣間咧就係鐘楚霖先生、謝家豪先生同埋咧樂奕玲女士同埋就係 Mr. Edward Young 咧去為我哋進行呢一個儀式嘅。喺我數3聲之後咧，我哋就一齊舉杯，一齊嗌 This is our stage 星秀畢業演唱會 Good Show， 好冇？預備好，我哋就嚟啦！3、2 ，OK， 我哋仲有一杯啊！後面嘅小朋友未有 ，OK。我哋嘅 Jasmine 係咪未有啊 ？OK 啦 ，OK，very good。好，預備好就嚟啦！3、2、1 ，Cheers！This is our stage 星秀畢業演